OK 大家早晨啊，咁應該都差唔多到齊啦，大家坐好啦，可以開始呢個講座。咁首先我代表我哋學系啦，就電機及電子工程學系。咁我哋係喺個學系裏邊咧，我哋有兩個主要，我哋叫旗艦嘅組合課程 flagship 嘅 SKIM program。咁我而家呢個講座咧，其實就介紹其中一個係電機工程嘅組合課程。咁我咧就係 Kevin Chan，咁我就負責幫大家講解下究竟呢個課程究竟係讀啲咩嘅咧，或者有啲咩 requirement 嘅咧，個出路會點咧咁樣嘅。OK。OK，咁首先就講下啦。咁電機工程咁，但可能大家都聽得好耐嘅，究竟電機工程係咩嚟嘅咧？咁其實電機工程嘅歷史就非常之悠久，而家講緊係可能係個歷史係追究翻係百幾200年前㗎，由最初頭開始發現有電力呢樣嘢，或者有 electromagnetism 點樣有啲電磁場啊咁嗰啲咁嘅。咁一路發展落嚟咧，其實以前嚟講咧，咁基本上個學科咧就分電機工程或者係mechanical 嘅機械工程，咁冇再仔細分好多細嘅。咁而家現今咧其實有好多嘅。咁如果我哋睇翻的話咧，咁其實電機工程咧喺唔同大學可能唔同嘅學系咧，佢哋有唔同嘅 emphasize，佢哋着重唔同嘅點嘅。咁一般嚟講可以 cover 翻electronics power engineering 就係講呢個係發電啊、輸電啊、配電啊，甚至係啲radio communication，即係嗰啲收音啊、通訊啊咁嗰啲嘅。咁好多一路發展落嚟咧，跟住會一路我哋發展會有電腦。咁電腦都係開頭由點樣係晶體由真空管變晶體管，跟住變呢個大型嘅組合電腦啊咁樣。咁一路發展落嚟咧，其實有唔同嘅 emphasize。咁變咗喺一個 department 或者一個學系嚟講，佢唔可以每一個範疇都 cover 到嘅。咁本來有啲唔同嘅 expert 咧，佢哋會發展佢哋自己嘅 direction。咁一路推展落嚟咧，變咗我哋而家係有啲唔同嘅 department 或者有啲唔同嘅 program 會 emphasize 獨立做，譬如 electronics 嘅或者係 computing 嘅。咁而家我講緊呢個電機組合課程咧，其實我哋主要 emphasize 我哋係叫 electrical 嘅，係 emphasize 翻係一般人可能叫大電。咁其實大電就唔係真係好籠統嘅講法，就唔係真係好準確嘅。主要我哋係 emphasize 翻係點樣可以運用到電機嘅原理嚟，可以喺唔同範疇嘅應用。咁如果你講緊由源頭開始，可能係點樣發電、輸電、配電。咁喺後尾點樣應用嚟層面嚟講，可能去到最尾，你點樣可以整到你個 charger 啊？點樣可以叉到一個電話細到或者大到一個電車，甚至推動一個電動火車？咁中間嘅原理究竟係點嘅咧？咁就係主要其實就係呢個課程要學習嘅理論喺背後。咁呢個係簡單嘅一個圖畫，就講翻大約我哋會牽涉到啲咩範疇咧？喺我哋呢個組合課程裏邊嚟講，咁呢個組合課程咧，其實裏邊咧我哋係包含咗兩個係學士課程嘅。咁一個咧就係 electrical engineering 咧，就係機械電機工程嘅。咁另外一個咧就係 transportation system engineering。咁呢個咧其實 emphasize 係多啲喺後邊嘅應用，電機嘅應用。咁如果你睇翻成個 picture 嚟講咧，咁可能開最源頭，我哋會追溯翻係點樣可以有電咧？咁電我哋發電就而家一般人都會知道㗎啦，喺電廠度會大量發電。咁喺電廠度點樣發到電嘅咧？咁可能最簡單就可能燒煤啊、燒油啊，或者燒天然氣。咁新式嘅咧，可能係而家會用風能啊、太陽能咁樣。咁呢度發電就係個源頭啦。咁如果睇翻最尾咧，其實就係個應用啦。咁應用嚟講，其實而家你諗到日常家居有啲乜嘢唔係用電推動嘅咧，其實相信好少嘅。甚至你個鬧鐘都用電芯嘅，唔係上鏈嘅，係嘛？咁所以喺後邊嘅應用嚟講，因為個範疇非常之闊，咁所以咧點解我哋會有兩個課程衍生出嚟？咁個 transportation system engineering 咧，其實會 emphasize 多啲後邊
點樣應用個電能嚟推動現代嘅電氣化城市啊？電氣化城市咁有咗電氣化城市咧，其實每一樣嘢咧都可以我哋講話會有個 intelligence， 有個聰明嘅智能嘅控制喺度。因為如果開頭冇一個電動推動嘅 mechanism 喺度咧，你唔好難可以控制到嗰樣嘢。甚至最簡單，而家我哋講緊都話無人駕駛車。咁如果無人駕駛車嘅，你點樣可以做到呢樣嘢咧？你開頭梗係要有架車可以唔使人控制到，唔使人控制到。如果你一定要有 mechanical 嘅嘢，要踩啊，要扭軚啊咁樣，咁你控制唔到噶嘛。如果你改咗做電動化之後，跟住就可以有加電腦上邊，跟住你可以遙控。咁所以其實所有嘅智能就係喺上邊推動到下邊一啲電氣化嘅應用。咁電氣化應用咧，其實就係個 transportation system engineering， 我哋會 emphasize 多啲嘅。咁如果傳統嘅 electrical engineering， 我哋會牽涉到中間多啲啦。咁就係點樣可以發電輸電。咁呢個其實主要我哋 emphasize 咧就係點樣係個能量嘅轉換。能量轉換。咁最開頭嘅最簡單就譬如你發電，我哋講緊係由點樣燒啲傳統嘅fossil fuel。咁啊，你燒煤或者係燒油，咁你由一個熱能變咗做動能，動能變咗做電能。咁呢個就開頭嘅能量轉換啦。跟住我哋要傳輸電力嗰陣時，其實一般人都知㗎啦。可能因為我哋有啲高壓電纜，或者跟住去到屋企，咁啊當然就唔會咁高壓啦，就會低壓啲嘅。點解會有啲唔同嘅電壓嘅咧？咁其實我哋就想應用到可以喺輸電嘅層面嚟講咧，係 efficient 啲，個損耗少啲。咁你中間每一個變換由唔同嘅電壓嘅變換，其實又係一個能量嘅轉換。跟住去到你屋企啦，可能你最簡單啦，最應用多㗎啦。咁我而家一翻屋企第一件事就插電話先啦。咁你插電話個 charger 又係個能量轉換。咁你由一啲 AC 喺 wall socket 嘅喺長身220伏嘅 AC 變咗做一個可能5伏嘅 DC， 甚至而家有啲快叉就20伏嘅 DC， 跟住插你個電話。咁你每一個變換唔同嘅電壓或者唔同嘅頻率，都係一個能量轉換。咁點樣做到呢樣嘢咧？咁學術嘅理論就係讀書可以讀到翻嚟㗎啦。咁裏邊嘅 theory 其實就會好 generic 嘅，好通用嘅。咁而家我哋唔會 emphasize 話你點樣轉由10伏轉5伏，或者由呢個一萬伏特變咗做11 kV 或者係400 kV 上電壓高電壓嘅即係大量嘅電力輸送。咁學嘅其實就係個理論，應用嗰陣時就睇你實際上個應用嘅需要啦。咁個 theory 本身自己嘅理論咧，其實就一樣嘅，但係應用嘅層面當然唔同啦，有唔同嘅主要嘅地方啦。到時就可能你做工嗰陣時，你入咗係中電嘅，咁可能你就會多啲睇呢個大量電能點樣輸送啊、運用啊，或者係控制個電力系統啊，或者係通電個發電啊，或者你入咗另一間公司，可能係Tesla 嘅，咁你可能會多啲就應用話點樣可以有做一個好快嘅 charger， 可以插好大量嘅電能俾架電動車嘅。咁跟住你可以遙控個電動車，可以智能控制。咁呢個係第二個層面啦，嚇。咁所以個應用嚟講就睇你後邊究竟 application 有啲咩需要。咁如果我哋講緊讀書咧，就基本上就係跟翻呢個 path 咁行啦，就會開頭會第一年就可能會介紹下你點樣可以發電輸電啊。到第二年咧可能會多啲就係點樣可以運用到你點樣可以個能量轉換啊。頭先我講嘅，去到唔同嘅層面喺唔同嘅範疇，跟住去到第3、第4年咧，其實會着重多啲後邊啦。即係譬如你係想 emphasize 第日我係立志想去電力公司嘅，咁咧佢可能會讀多啲關於電力系統嘅subject，或者你想出去第日我好中意係去MTR 嘅，咁你可能會讀多啲電氣化火車範疇嘅嘢啦，點樣控制火車啊、電氣化啦，或者你甚至上你想好多中意電腦多啲嘅，你甚至係 AI 啊、智能遙控啊，我哋而家 emphasize 成日講嘅 smart city，smart city 其實背後就係電氣化嘅城市，跟住係加咗智能上面嘅電氣化城市，就係到咗呢個 smart city 啦。咁你令到有一個智能嘅控制的話咧，跟住你就可以再諗到嚇，譬如我哋點樣可以係喺交通系統可以優化佢，令到佢冇咁多塞車。咁你就可能係每一架車會點樣調配佢點樣行的話，會喺紅綠燈會過得最快，唔使等啊。甚至係點樣節能？咁可能你成個大廈點樣智能遙控，可以慳電啊、校光暗啊、溫度啊。咁呢個就可以做到我哋拉尾而家成日講話要碳中和啊。
要話綠色科技啊，咁其實就係後邊我哋最後個目的就係，如果你有智能遙控的話，或者智能控制的話，你點樣可以去到最後你可以慳到電，令到可以減少呢個碳排放。咁啊，最終嘅目的係碳中和啦。咁啊，可能係話冇用碳嘅。咁呢個就係後話啦。但係讀書嚟講咧，我哋主要就 emphasize 中間呢度嘅理論。OK，咁啊詳細深嗰啲我就唔想講啦。咁啊，主要有個 picture 先等大家清楚啲，究竟而家我哋牽涉到啲咩嘅範疇。咁呢度咧就簡單講下我哋個 program 係4年制嘅。咁4年制咧，咁而家頭先我講啦，就話係電機工程嘅組合課程。咁呢個組合課程咧就係裏邊好似你當一把遮咁樣。咁而家喺我哋電機及電子工程學系裏邊咧，我哋有2把遮。咁第一把遮咧就係而家我哋講嘅電機工程組合啦。咁第二把遮咧，其實就可能下一個 seminar 你會聽㗎啦。佢哋咧就會係 electronics 啊、AI 啊、information engineering 啊、cyber security 嘅。咁啊，我哋叫 soft 多啲嘅 engineering。咁我哋呢邊咧 hardcore 啲嘅，就真係要 power 嘅，要能量嘅嚇。咁我哋電機組合課程咧，咁我哋係有2個啦。咁入咗嚟第1年咧，其實就 common 嘅，讀嘅 subject 完全 common 嘅。跟住到第1年嘅年尾咧，就會同學仔會可以揀佢究竟想係行傳統嘅電機工程課程啊，定係 transportation system engineering， 我哋叫 TSE，transportation system engineering。咁如果睇課程嚟講咧，其實第1年就完全係 100% 一樣嘅。咁到第2年嚟講咧，其實我哋揀咗之後咧，其實會有1科唔同。咁嗰科咧，其實就會開始已經係 specialize 啦，即係專向啲佢揀嗰方面嘅發展嘅。咁其實你變咗係大部分嘅課程都係 common 一樣嘅。咁有1科係唔同嘅。如果 Year 2的話，咁就 Year 3同 Year 4咧就好唔同啦，因為佢哋已經分咗流啦。咁正式分流，咁分咗流咧就可能係電機工程嗰邊會讀多啲係我哋叫電機嘅學科啦。咁啊可能係多啲能量轉換唔同嘅應用啊，甚至係多啲係點樣可以關於個電力系統嘅控制啊咁嗰方面嘅。咁啊，如果 transportation 嗰邊咧會多啲，有少少我哋叫物流嗰啲啦，因為佢牽涉到都係 transportation 嘅。咁有啲係 logistic 啊，你點樣控制到啲交通啊？咁變咗係嗰方面嘅個 knowledge 要一定要有相當嘅個基礎，咁先可以應用到嘅。因為我哋主要係個走向都係 transportation。咁個 transportation 係唔單止電車嘅，可能係電氣化嘅火車啦，甚至係電動船啊、飛機啊，咁啊泛指所有嘅 transportation 嘅應用嘅嚇。OK，咁如果你講翻個學個 program 啦，個學科啦，咁如果最簡單咧，我哋叫 single discipline 嘅 major。咁而家喺 PolyU 嚟講咧，我哋會分有 major 同埋有 minor 嘅。咁 major 咧就係其實你個主修科啦。咁如果係你譬如你揀 TSE 或者 EE 嘅，咁就係一個 major。咁一個 major 如果嘅學分嚟講咧，我哋係需要120個 credit 嘅，120個學分畢業。呢個係畢業嘅 requirement 嚟嘅。咁你簡單啲除咧，即係1年就30個 credit，你除4就係啦。咁變咗每一個 semester 咧就係15個 credit，平均15個 credit。咁我另外有啲叫 training credit 嘅。咁 training credit 係咩嚟嘅咧？training credit 就唔係讀書嘅學科嚟嘅。training credit 咧就係教你一啲係譬如係我哋去學下啲實際上嘅 placement，譬如嗰啲CAD design 啊、畫圖啊、甚至去summer training，即係去 placement，去出邊係暑期做暑期工啊。咁嗰啲叫做 training 嚟嘅。咁嗰度咧就係有11個 credit。咁嗰11個 credit 咧就會分佈喺頭1-2年嘅學期啦，同埋第2、第3年中間嗰啲暑假度嘅。咁譬如係我哋有一個叫 summer training 嘅 requirement，就要喺出邊做工做6個禮拜嘅，即係做啲 engineering 嘅工。咁呢個係個 training 嘅其中一個 pedagogical training 嘅其中一部分嘅要求。咁呢個就簡單係一個 major 嘅 requirement。咁我哋有啲叫 minor 嘅 minor 咧，其實我哋就係基本上18個 credit。18 credit 我哋通常就大約係當佢係6科左右，因為我哋一科普通一科咧，我哋係3個 credit 一科嘅，咁即係讀多6科。咁你平均如果每一個 semester 計，即係每一個 semester 唔使讀多1科啊。咁個 loading 嚟講咧，你就當係個同學仔會多咗6個 subject 讀。
咁佢讀咗個 minor，譬如咩叫 minor 咧？就譬如我係本身係好中意電機工程嘅，咁所以揀咗個 major 係電機工程。咁佢亦都好中意譬如機械人嘅，咁佢想知啲 mechanical 嘅嘢多啲，咁令到砌個機械人嗰陣時，佢變咗係 comprehensive 啲咯。佢有即係電機同電子電機同機械工程佢都得嘅咁樣。咁可能佢揀個 mechanical 嘅 minor，咁就要讀多6科啊，咁就係有個 minor 啦。咁另外我哋仲有一個咧，就早2年開始就叫 secondary major。咁 secondary major 咧，如果你加起嚟講，你可以當係雙主科嘅。咁個 secondary major 咧，其實我哋喺 Poly 嚟講咧，其實我哋或者喺呢個 department 嘅 electrical engineering 嚟講咧，我哋就係 ADEX，就係加啲AI 同埋呢個 data analytics。咁就主要都係 AI 嘅應用。咁個目的咧就係，如果係個同學揀 EE 加 secondary major 加個 ADEC 咧，就會加咗一啲 AI 嘅應用喺電機工程嘅應用啊。咁譬如我哋講緊頭先啦，點控制嘅車嘅，咁控制嘅車的話有遙控的話咧，咁跟住你又用啲 AI 先控制到點樣自動認啲路啊，點樣唔會避免撞到人啊。咁有 AI 嘅 application 係個 element 喺度嘅。咁嗰啲 AI 嘅學科咧，其實就喺個 secondary major 度。咁個 secondary major 咧，其實個 requirement 要讀多36個 credit 嘅。咁36個 credit 咧，其實你加落去就應該係156嘅。但係因為我哋特別嘅 arrangement 咧，就會有一科咧，大家兩邊都計嘅 common 咗，所以減咗3個 credit。咁如果你計翻36個 credit 咧，你除8咧，即係每個 sem 咧要讀多科半左右，所以個 loading 係比較重嘅。問題就係你會出嚟會有2個 major，有2個主學科嘅。咁呢個係特別安排係同電機工程夾埋一齊讀嘅，所以係相對嚟講係少咗嘅個學分需要用嘅，因為你夾埋都153啫。如果你正式2個 major 咧係要加60，一個 major 要加60個 credit 嘅，咁而家你加36個 credit 就夠啦嚇。咁呢度我講出嚟可能好複雜，大家好難明，但係基本上可能我簡化啲咧就係，如果係 single major 咧就120個 credit。咁啊讀得比較輕鬆少少嘅，咁啊淨係電機工程嘅。咁如果佢中意隔離個學科有少少嘅，譬如佢係中意係電腦啊或者係機械工程㗎，咁可以讀嗰個 minor。咁個 minor 咧就係加多18個 credit，就加多6科，加多6科。咁如果佢話我想中意係而家最新嗰啲係 AI 啊、data analytics 啊嗰啲，嗰挺再加落個 major 2個 major 咁讀法咧，咁我哋有個特別 arrangement 就153個 credit 嘅。咁如果有興趣呢個多啲嘅咧，可能係一陣間seminar 之後可以大家傾傾，或者喺下邊我哋個 booth 都可以問下老師都得嘅。OK，咁啊，如果係入嚟我哋個 department 讀呢個電機工程學科的話咧，我哋主要其實我哋係有學科之餘咧，今日另外有好多係個 lab 嘅要實習嘅。咁我哋主要係有2個 undergraduate 嘅 lab。咁啊，sorry。嗱，咁呢個咧就係其中一個就比較emphasize 用啲係輕啲嘅 experiment，輕啲 experiment，that means 咧其實個電壓會低啲嘅，電流會細啲嘅。咁啊啲即係譬如玩啲電子零件啊、砌下 circuit 啊咁嗰啲嘅。咁呢個 lab 都好大嘅，可以容納到開到盡咧，可以容納到100個學生嘅。咁啊2000尺左右啦。咁啊另外我哋有一個喺 basement 嘅。咁呢個地方咧就係我哋一個 general purpose 嘅 lab。咁我哋可以做啲係 hardware 比較係 heavy 啲嘅，大電流啲嘅，即係主要我哋學譬如學摩打啊、火牛啊咁嗰啲個 experiment 就會喺呢度做嘅。咁呢啲就係嗰啲 equipment 嚟嘅。要嗰陣時我哋會推出嚟㗎啦。咁你哋睇翻其實中間咧其實就可以有啲平時唔同嘅應用，可能一陣間你落去 visit 個 lab tour 嗰陣時，你會見到會擺咗啲賽車軌俾人哋玩賽車啊咁都得嘅。咁啊呢個 lab 就比較大啲嘅，呢個大約3000尺左右啦，3000尺左右啊。咁啊如果係 undergraduate 係嘅同學仔，主要都係呢2個 lab 嘅。我哋仲有啲電腦房啊咁嗰啲嘅，咁嗰啲就好多電腦咁啦。我哋一個房可能有100台電腦左右咁嗰啲啦嚇。OK，咁啊 OK，咁啊呢個咧就係講翻我哋而家嗰4年嘅 arrangement 會點嘅。咁我哋頭先講啦，係4年嘅 arrangement 嘅課程咧，就係4年制。咁呢4年制我哋係有啲係正統嘅學科讀嘅。咁除咗正統學科之後咧，咁我哋有啲係類似係基本上用
課外活動嘅形式，鼓勵學生多啲參與嘅。咁第一個咧，我哋叫 mentorship。咁我哋由第2年開始咧，就會將同學仔同一啲畢業咗嘅同學，或者係而家做緊工嘅我哋以前嘅校友，就將佢拎 up 咗，就做一個 mentor。咁個 mentor 咧就係佢哋會翻嚟同同學仔傾下偈啊，介紹下喺出邊佢哋公司嘅情況會點啊。咁等同學仔知道或者準備定第日畢咗業之後有啲咩工佢哋可以 apply 嘅咧，或者出嚟究竟做啲咩工嘅咧，係點嘅咧？咁好多同學仔其實而家喺暫時嚟講都未知道究竟，譬如讀完咗個電機工程學系嘅呢個課程，咁出嚟做啲咩工㗎？咁工作環境會點㗎？有啲咩範疇需要照顧到啊？或者咩要注意到啊？甚至臨到畢業嗰陣時，可能會攞啲 tips，interview 嗰陣時要點啊？或者如果佢 aim for 邊間公司嘅，就揾翻嗰幾間公司嗰啲校友就問翻interview 可能會問啲咩問題啊？咁嗰啲都有嘅啊。咁啊個 mentorship。咁啊另外咧就 entrepreneurship activities，呢個主要係我哋有啲係小組活動啊，或者搞啲 workshop，就鼓勵同學係第日創業嘅。雖然呢個機會可能唔係好高，但係我哋都會 emphasize 幫同學仔。就主要咧就會我哋揾翻，譬如我哋有啲畢業生出咗出邊已經係創緊業㗎啦，有啲 startup company 啊，咁就可能邀請翻佢翻嚟同大家講下啲talk 啊，講下究竟佢個過程點樣艱辛，佢點樣出去奮鬥啊，點樣出去開公司啊，咁等大家知道哦，都可以有呢條路行嘅。咁我哋其實就係講緊呢度就 entrepreneurship。咁呢個人數我哋唔會 expect 好多嘅，其實大部分嘅同學咧可能都係出嚟做翻個工程師啊，或者一啲專業行業嘅。咁有另外一部分咧，可能我哋會係出去繼續升學嘅，讀碩士啊、博士啊，或者第日做教授嘅。咁有少部分可能會出嚟自己創業嘅。咁啊，另外嗱呢個咧，我哋 Engineering Entrepreneurship Club 咧，咁呢個其實一個係學生會咁嘅形式嘅，就學生自己搞嘅，就搞活動。咁裏邊會 organize 啲 workshop，譬如學下點樣而家最興嘅以前點樣做啲 3D printing 啊，或者點啲砌啲 circuit 啊，去參加比賽。我哋主要嘅目的咧，其實我哋想鼓勵同學仔出去參加比賽。咁參加比賽，譬如佢要砌，我哋好多年，我哋基本上每年都會參加個潛水機械人嘅比賽嘅。咁要同學仔做個點樣潛水機械人出嚟，咁你有啲 knowledge，有啲 skill 先得㗎。咁我哋會有 provide 啲 workshop 喺呢個EEC 級度嚇。咁佢哋會學咗啲基本嘅知識先，跟住咧就會有啲細嘅 project 啊。咁一路發展，可能第一年佢就可能係參與多啲，第二年就可能會帶其他啲細啲嘅同學仔點樣一齊做 project 啊咁樣啦嚇。咁甚至出去比賽。咁啊，另外就係個 summer research internship 咧，就呢個咧就其實我哋會有啲暑期工，就係我哋譬如裏邊我哋自己學校裏邊有啲教授會做啲 research project 嘅，咁佢哋可能會有啲 funding 啊，或者係大學都鼓勵我哋會請啲現時讀緊undergraduate 嘅同學仔幫手做下啲 research project。咁因為我哋有啲同學仔係中意啊，可能第日佢哋諗住發展會做 research 做研究嘅，咁就可以早啲可以喺呢方面發展，或者係接觸下究竟咩叫 research 啊，或者佢好中意做譬如電車嘅 project 嘅，咁佢可以接觸個電車多啲，咁樣佢哋會覺得係好比較有用嘅啊。OK，咁啊頭先我哋講嘅entrepreneurship course Engineering Entrepreneurship Club 啦，呢個就 EEC 啦。咁另外我哋有個係 Buddy Program 嘅，Buddy Program 主要係我哋拎 up 啲高年級嘅同學同啲低年級嘅同學 pair up 嘅，咁啊主要係好似係一個帶幾個咁樣，等佢哋熟習下開頭，譬如入學嗰陣時第一年點樣適應到喺大學啊或者喺 department 嘅生活啦。跟住就可能係會介紹下，譬如第日揀科會點啊，或者甚至上有啲咩學術上嘅問題都可以問翻嗰啲師兄，即係基本上係師兄同師弟嘅組合嚟嘅，就Buddy Program。咁啊 mentorship 頭先講過啦，咁啊另外我哋喺嗰啲 workshop 咧，我哋都係會請啲同學仔翻嚟做個經驗嘅分享嘅 experience sharing 嘅。譬如我哋係 engineering 級嘅，佢哋出去做咗比賽，咁啊比完賽翻嚟，咁啊可能會介紹翻俾同學仔聽，佢哋出去有啲咩見聞啊，比賽有啲咩問題啊，或者點樣威化啊都有嘅嚇。咁啊另外我哋仲有啲係study tour 啦，study tour 嘅我哋鼓勵同學仔自己自己 organize 嘅，咁啊。department 咧會係有資助嘅，同埋會有老師幫手嘅。但係主要我哋其實所有嘅同學嘅活動，我哋主要係想同學仔主動參與組織先嘅。
咁啊，呢個其實一個係 leadership 嘅一個 training 嚟嘅，等佢哋可以第日可以出嚟做工嗰陣時會更加喺各方面嘅呢個我哋叫 soft skill 嗰度會好啲啊，就唔係淨係話顧住讀書咁樣啊。咁啊，有啲相片啦，我哋之前係出去參加比賽啊咁嗰啲嘅。咁啊，另外我哋有一個其中一個係理工大學嘅 requirement 嚟嘅，講到我哋每一個同學仔都會做啲係社區服務嘅，咁啊 service learning。咁我哋係電機工程嘅 service learning 咧，我哋咧就會其中一個咧就會係去盧旺達幫手整啲係嗰啲PV panel 嘅，即係太陽能系統喺嗰啲譬如嗰啲係落後嘅村落咧，佢哋未有電嘅，就幫佢哋起啲PV panel 太陽能板啊，跟住可能有啲簡單嘅插座俾你插手機啊，或者係照明啊有燈啊咁嘅。咁啊呢個咧就係會係暑假去4個禮。去2個禮拜，係去兩個禮拜嘅啊。咁啊，去之前咧，其實個同學仔會喺department 度會砌晒嗰啲 kit 嘅嗰啲組合，即係嗰啲系統先嘅。咁我哋喺 lab 度做好晒啦，跟住就會拆翻散，跟住咧就運過去，跟住再組合翻嘅啊。OK，咁啊。到講到就係話，譬如讀完啦，如果讀完咗4年之後啦，成功畢業啦，咁就我哋其實如果同學仔有志做呢個電機工程嘅咧，咁啊好多時都會 M for 係 chartership 嘅，咁呢個係專業嘅資格。咁啊基本上你如果係可以 graduate 到 2 或以上嘅咧，就可以有資格去參加我哋叫 Scheme A training。咁 Scheme A training 咧就會係有啲認可嘅公司，就係香港 IE 啊，香港 IE 香港工程學會認可嘅公司，咁佢哋會 provide 啲 training 嘅。咁如果 training 咗之後咧，跟住咧就會係可以做一個叫 assistant project engineer。咁你捱幾年之後咧，就可以係申請 chartership。咁如果係有同學仔係想行呢條路，想做呢個註冊工程師嘅咧，咁啊通常就要行呢個 path 嘅。咁啊，如果係要行呢個 path 咧，第一步咧一定係要成功畢業先啦。咁啊，EE 同 TSE 都係可以嘅。但係就睇你唔同嘅 discipline 啦，可能有啲係 electrical division 嘅，係或者有啲係 control 嘅，或者係有啲係 transportation 嘅 division 嘅。我哋分唔同嘅類嘅啊。OK，咁啊出嚟個就業啦。咁啊通常我哋嘅大嘅僱主咧，如果喺電機工程嚟講咧，就主要都係譬如兩電啊、MTR 啊、地鐵啊、有啲係我哋叫 consultant 嘅，即係 AECOM 啊、呢個係安樂工程啊，咁嗰啲都係嘅啊。咁啊，另外有啲政府機構啦，政府機構渠務處、水務處、運輸處，佢哋都要需要電機工程嘅同學仔畢業生嘅啊。咁我哋可能係睇翻個 statistic，呢個係舊年嘅。咁啊，舊年2024年嘅 statistic 咧，佢哋基本上我哋係有。如果係 EE 嘅同學仔咧，就有70% 咧係基本上我哋差唔多即刻揾到工嘅。咁啊，另外剩低嗰30%唔係冇工做，係去咗讀書啫嚇。咁有22.4% 咧繼續升學嘅，即係好大部分其實喺比往年嚟講多咗，因為我哋往年都係10零個 percent，即係講緊係2023年嗰時10零個 percent 去外去，即係繼續升學碩士博士咁嘅嚇。咁啊，如果係 TSE 嘅同學仔咧，就88%就會係即刻揾到嘢做噶啦。咁如果係大家可能 concern 啲嘅人工咧，其實我哋呢個咧就係講翻 EE 同 TSE 嘅畢業生舊年翻嚟嘅問卷嘅 average 咧就係26,300啊，26,300。咁如果你睇翻個 faculty 嘅 average 咧，其實我哋會高過 faculty 嘅 average 好多下嘅。咁啊，差唔多係算做最高咁滯噶啦。咁啊，基本上我哋一般嚟講個畢業生嘅同學嘅呢個平均薪水咧，係同呢個 civil engineering 差唔多嘅。以往嚟講，我哋生出可能係 within 100蚊左右嘅啫。OK，咁啊講晒啲未來嘅嘢啦。咁而家現時啦，咁如果現時大家有興趣想報呢個課程的話咧，咁我哋睇翻有啲 subject 咧，我哋係覺得係係 prefer 啲嘅，係中意啲嘅。咁我哋冇一啲叫做 compulsory subject 嘅，冇啲必修科，我哋冇必修科嘅。但係我哋有啲係比較偏向多啲嘅。咁呢啲就係比較偏向多啲嘅。簡單嚟講就係理科 ，maths 啊、physics 啊，加埋英文啊，加埋英文，即係數理、英文
電腦啊嗰啲都係嘅。咁咩叫做 prefer 咧？prefer 我哋計分嗰時咧會有個 rating 嘅，有個分數嘅。如果普通 subject 我哋乘7嘅，乘7。如果係 preferred subject 咧，我哋係乘10。preferred subject 乘10，普通 subject 乘7。咁我哋跟翻你攞到嗰個DSE 嘅成績嚟計啦。咁譬如你係5星星嘅，咁5星星我哋係計8.5嘅，8.5分嘅，8.5跟住乘，譬如 preferred subject 咧就會乘10。如果係普通 subject 咧，乘7咁樣如此嚟推嘅。咁個基本要求咧就係我哋計分嗰時係計 best 5嘅。咁最好嗰5科點為之最好嗰5科咧？我哋乘咗個 rating 先嘅，即係你攞咗個 DSE 嘅成績，乘咗個 rating 乘10或者乘7，跟住最好嗰5科，咁就 best 5嚇。咁基本要求啦，要入大學啦，呢個就全香港都一樣噶啦，要3就中英文啦，跟住2咧就係個數學啦，跟住加埋一科係讀翻呢個係citizenship and social development。跟住有2科 elective 嘅，有2科 elective。OK， 呢個係一個 example 啦。咁個 example 就我哋頭先講翻啦。嗱，1至4咧就基本上都係，如果個 score 咧都係1至4嘅。1至4，由4開始咧就加 1.5，你加 1.5，即係攞到5咧，其實個分咧就係應該係 5.5。5星咧就係7，5星星咧就係 8.5。如此類推。咁你攞咗嗰個 level 啦，跟住而家就變咗做你嗰個 level 嗰個分啦。個分跟住再乘翻個 rating，呢個就係個 rating 嚟嘅。咁就呢個就係個 score 啦，就係每一個 subject 嘅 score。咁就 when 呢個 score 揾頭嗰5科，咁我計頭嗰5科，咁就用頭嗰5科加埋個分數嚟做排名嘅。咁呢個就係個 admission score， 我哋叫 admission score。係同隔離嗰啲人比啦，即係你好過其他嗰啲就夠噶啦。OK， 呢度好似唔同。我講一講啦。應該我哋舊年嘅 average 咧，個 DSE 個 average 咧就係22，應該係22。咁前年咧就應該係20.7。嗱，如果你計翻個 DSE average 咧，其實我睇咗都好多年下啦，基本上係波浪形式嘅。前年咧個分數係比較低啲嘅，20點幾。咁所以舊年咧就會高咗，個 average 就23。sorry， 23，舊年23，我頭先記錯，就係23。咁我 expect 嚟緊呢年咧應該會跌翻啲嘅。通常就係波浪形式嘅，即係基本上個 idea 就係你見到可能低個底啦，咁就報多啲咁樣。見到今次好似高咗少少喎，咁就少啲人報咁解啫。咁嗱，我哋個人數嚟講咧，我哋應該係呢個 program，我哋有49個位係俾 local student 嘅。49個位俾 local student。OK，咁呢個應該係最後個 slide 嚟㗎啦。咁大家有啲咩問題咧？咁可以用翻剩翻少少時間可以發問嘅，歡迎。